Hello Ming Watch 嘅讀者，你哋好，我係 J 風馮允謙。其實我而家都唔知咩叫傻氣咯，傻氣係咪個人係好傻咧？傻更更咁樣。幕前嘅 J 風就係佢咯，即係無論我係 on stage 或者 off stage，呢個都係我。而我覺得我冇話一定要刻意做啲嘢令到人哋望住我見到我，因為我覺得我自己就係中意做音樂，我中意唱歌，而我都會即係希望人哋中意我嘅一樣嘢，就係中意我唱歌或者中意我音樂。我覺得入行到而家，對可能音樂嘅初心或者個 passion 或者個出發點都係一樣，即係我每一日都係諗住音樂寫歌。而我當時入行嘅時候，其實每次要表演啊等等，我都會好緊張，即係上到台都係緊張。到而家咧，我就開始識點去投入咯。而投入呢樣嘢，我覺得係經驗要儲翻嚟咯。咁我覺得而家我係識點去投入，識點去享受個舞台咯。因為我冇乜我冇乜節目，因為好多人都會問我，即係好似我自己生活上就係好似淨係工作，即係冇話淨係事。我呢個 career 或者我中意做嘅呢樣嘢，我唔知可以做幾耐。而我覺得我用咗啲時間去花去其他時間，咁我就少咗啲時間去寫一隻歌。而我唔知我個 purpose， 我覺得係希望可能30年後回望翻，希望如果佢哋講關於創作或者音樂，希望佢哋都會諗到馮允謙呢個名。即係呢一刻都好多歌手都會揾我寫歌做音樂，其實呢個係一個 honor 嚟嘅。咁所以 for 我就會覺得我情願係未必好多朋友好多節目或者咩咁，但係我做緊嗰樣嘢，我覺得係對我嚟嘅，即係對我自己嘅生命好 meaningful。我唔知我細個時候咧，其實我都算都幾多 friend 嘅，咁但係大下，我做個人唔知點解越嚟越嗌咯，即係越嚟越接，而即係可能我另一半啦，原本一齊住嘅，咁但係佢都好幾年已經係即係喺加拿大生活啦、工作啦，咁我喺香港生活啦，即係有時我都唔想咁寂寞嘅，咁但係就即係創作某程度就係好多時都係自己一個，而即係可能係。我會見到星期5晚好多人出街食飯，咁但係我就對住部電腦一個咁樣咯。咁有時都係有一種嘅寂寞喺度嘅，但係唯有我覺得可能係做嗰個過程有時都會寂寞，但係做完嗰個成品出嚟咧，我係好開心嘅，同埋我係好想快啲面世呢樣嘢同大家分享咯。咁我覺得呢一種嘅快樂或者興奮咧，其實係 outweigh 我呢一種嘅寂寞咯。